大家好，歡迎翻到嚟芒向編輯部嘅笑聲芒新聞節目時段啊！今節咧我許晨啦，另外仲有我哋嘅義德台陽，大家好，咁記得咧幫手 like 我哋呢一段片啦，仲有訂閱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咁啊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先。嗱，咁啊話說呢個加拿大救生艇啦吓，最新啊，見佢哋官方消息咧，嗱唔係我哋亂咁作啊吓，就話說咧大部分啊申請永居嘅咧。要喺2027年之後啊，先至咧能夠可以叫批得到嘅。嗱，咁啊，即使你話2028又得，2029又得嚇，2030都得，唉，2040都仲可以啊。我話明大部分都係喺2027年之後啊嘛，係咪？咁即係代表乜嘢咧？係啊。大部分咧，亦都唔會喺2027年之前咧就批嘅啦嚇。咁啊，啲大部分嘅人咧，你可以等下自己會唔會係幸運嘅。如果等唔到去到2027嘅，咁咪拜拜咯。哦，都幾無情嘅喎，即係你話即之前就咁講到咧，咁歡迎香港人移民到去嗰處，點不知咧就以為就開咗條路啦。現在咧就好似係閂翻埋咁樣，但係佢又唔係完全閂埋嘅，要你咁等下咯。即係嗰道門係窄到咧，連一個人嘅身位都過唔到嘅，所以而家就批得咁慢就咁解啦。嗱，咁當然啦，你話封咗呢道門嘅，佢哋係咪會好似鐵達尼號嗰啲浸死晒咧？嗰隻船打直咗，跟住一聲咁樣扯咗落去咧？嗱，咁又未至於嘅。咁其實你又翻香港咧，都叫做 OK 嘅嚇。只不過咧，咁啊喺加拿大咧就花咗好幾年啦嚇。咁到頭來咧，哇，又呢樣又嗰樣唔掂，跟住可能喺加拿大又呢樣初體驗啊，嗰樣又租屋難，跟住又呢樣又嗰樣，到最後咧。仲要因為嗰個 working permit 咧就到期啊嘛，咁啊又唔續俾你喎，咁咪點啊？冇工做咯，再冇工做，再等落去變咗 visitor 嘅，又頂唔順嘅，咁啊唯有走噶啦。嗱，一係咧就試下等到2027之後，即係咧你2027之前你收唔到咧，就嗰啲通知啊，嗰啲 status 有冇啲咩嘅 update 咧，你又唔好成日打嚟問啦嚇，因為絕大部分咧都係唔會搞得掂噶啦嚇。咁我哋尋日嗰節咧都講咗啦，仲有咧啱啱啊最新緊咧有6000個黑工啊，地盤黑工啊，就打爆咗嗰個每年啊嗰個預算額咁滯噶啦嚇，暫時好似唔知爆咗未，好似咁上下啦，都差唔多打爆噶啦。咁即係你呢一年咧都唔使等噶啦嚇，淨係處理嗰6000個黑工咧都有排搞噶啦。嗱，咁好啦，咁我哋今次想講咧就係阿台陽啊，佢無端端咧就 send 咗段片俾我睇，咁我覺得幾好笑啦，不如我哋攞出一齊討論下啦，好嘛？好啊，即係呢條片咧，真係有一名網民啊，係透過 X 就分享俾我嘅。我睇完之後，真係陰公啦！呢對唔知情侶定夫婦啦嚇，總之一 pair 啦。咁佢哋又真係都幾可憐嘅。嗱，咁佢哋似情侶多啲嘅，咁其實都後生啦嚇。咁嗰個男嗰個咧，都有少少香港嗰啲宅青年嗰啲咁嘅 feel 嘅。嗱，我哋費事擺佢樣出嚟啦嚇。嗱，咁佢呢一段片咧都算多人睇喎。咁如是者咧，佢亦都可以喺佢依家冇工做嘅日子咧，可以幫補下少少 YouTube 廣告收入嘅可以買多包餃子食下啦嚇。因為我見到好慘啊，又咩早餐食2條西芹啊，或者咩方包搽牛油果啊啲定點樣啦嚇。嗱，咁啊發生咩事咧？我見佢咁樣寫嘅，工簽再被拒，無限期等待？問號。哇，睇嚟係啊，真係無限期等待噶。嗱，咁都唔係無限期嘅，人哋官方都話咗啦，即係大部分咧都要喺2027年之後咧先至會見到曙光嘅。嗱，你哋成日講噶嘛，依家係黎明前嘅黑暗。嗱，咁啊唯有捱住先啦。係喎。呢個黎明前黑暗，但係好難捱嗰度先陰功啊嘛！有冇咗呢個嘅工作簽證，咁你叫人點捱至得㗎？係咪先？正所謂咧，斜陽裏氣魄更壯啊！嚇，唔係係好邪個邪啊，邪到痹。但係佢話咧，嗰個工簽再被拒啊嘛，即係佢原來咧男嗰個就好笑啦，就話老細知道咁嘅境啦嚇，咁啊雞咗佢，叫佢唔使返啦，咁啊冇工做咯喎。咁啊女嗰個咧就亦都係差唔多，即係仲大鑊，佢就有份工咧就等緊佢，但係就即係好似
話都話好似想請佢嘅，咁不過咧就因為簽證問題啦，嗰啲工作簽證啊嚇，咁啊變咗冇得做啦。男嗰個咧據講都係又係 OK 嘅喎，好似有間咖啡店炒咗佢之後咧，就有另一個工作機會嘅啦。咁又係冇咗個工簽咧，或者唔俾佢申請咧，咁點算咧？啊幾得意喎！呢兩個真係正能量樣喎。係點咧？係佢哋兩個都仲睇落個生活都仲幾寫意啊！又可以一齊拍住拖咁去買餸，買下餃子食，咁咪享受一下咯，咪當放住假先咯，冇得做嘢住得唔得啊？嗱，咁嗰個搞笑之處喺邊度咧？你睇落好似 OK 啊嚇，即係有時係啊城市裏面咧，有啲人同我哋擦身而過啦，你見佢好似冇乜嘢，但係咧佢裡面啊個心情係相當複雜啦。好似呢對情侶咁樣咧，我聽翻佢哋講咧，都真係我都唔知好嬲定好笑啊！即係嬲咧就嬲加拿大點解咁樣玩人啦，係咪啊？笑咧就點解佢哋可以用一個咁積極又得意嘅形式去度過啦嚇，即係佢意思話咧兩個啊，好似男嗰個咧就唔知男定女嗰個啦嚇，生日咧都係喺屋企食啦嚇，仲有咧即係有一種食之無味嘅感覺啊，即係話即係食嘢都冇味嘅，點解？係啊，好恐怖啊！嗱，應該咧你懟支豉油去飲下，睇下有冇味，知唔知啊？真係咁慘啊！不過係嘅，你青年男女冇咗個工簽咧，食乜都冇味嘅，真係㗎。你真係諗起將來點嘅日子點過咧，係好難捱嘅。冇個工簽啊，大佬，你想點啊？你啲錢唔會自己生出嚟乜？最慘你一定要做嘢啊嘛，大劑啊！你咁樣搞法咧，你加拿大基本上係趕絕人咁滯嘅。嗱，佢好似話申請咗一次衰咗，揾 MP 嗰啲國會議員幫手啦，跟住再懟多一次咧。嗱，呢啲咧就係好天真嘅盼望啊嚇，即係以為咧國會議員嘭一聲寫住 MP，跟住逗號，跟住嚇咁啊，以為咁啊勁啲就會批你啊？喂，唔係咁講噶嘛嚇，即係依家咩社會啊嚇？即係點啊？攞個朵咧去壓人啊，即係派個卡片嗰啲啊，卡片 show 啊嗰陣時嗰啲係冇理由咁樣噶嘛，係咪？嗱咁如是者咧都係唔得啦，話等咗2個禮拜又冇消息啊，又話唔掂啊，即係又都係冇啦嚇。啊幾過癮喎！即係男嗰個咧就話自己又學下點樣調色咧嚟到拍片嚇，即係等自己啲 YouTube 可以改善下啲片嗰啲啦嚇。咁啊不失呢個積極態度啊，女嗰個仲精彩。咁佢話咧就打算啊就學韓文啊嚇。咁佢話開個手機 Apps 喺度自己學嚇，即係都得嘅。你上網都可以嗱 YouTube 咧就好好嘅。你如果真係你有心想揾一啲片啊，學英文啊，學韓文啊，學泰文你都得啊。咁你慢慢學下咧都得嘅。咁你話能唔能夠靠 YouTube 學到，或者靠啲 Apps 咧學到好似好 native 咁樣去講韓文咧？嗱呢個就睇你天分啦嚇，幾得意喎！即係佢哋都講緊咧，遲啲有機會燉落去做 visitor 嘅喎。我睇怕佢都之後應該要咁做噶啦，做咗 visitor 等住先啦。你都要留喺加拿大噶啦，因為你要等2027年喎。但係去到2027年有冇咁嘅機會俾到你咧？即係呢個都話唔埋噶嘛，好多你點知佢哋做幾耐啊？喂，拖到2027年，去到2027年又話可能拖到2030年都有可能㗎，你點知啊？係咪先？即係有時加拿大呢啲咧，係嘛？即係你想佢去做太監，係咪？應該咧就磨你把刀，跟住燒兩燒嚇，燒一消毒先，跟住一刀切而後快噶嘛。你唔係喎，係喎，喂，攞把牛油刀喺度幫佢變太監，有排啦，好痛苦㗎。係嗱，咁可能你會問啦。想知咧呢對情侶咧喺加拿大花咗幾多年咧？我走去碌下呢對情侶嗰個 YouTube channel 嗰個成長記係點樣啦嚇！哇，真係冇你個陰功啊！3年啊，喂，3年喺加拿大咧，我望翻佢啲片咧，嗰啲 title 咧，你大致上就知道佢嘅歷程係點樣噶啦嘛，係嘛？咁我哋講一講佢嗰個好笑之處係點樣？即係我覺得咧，你簡直咧去加拿大呢3年咧係折磨啊多過咧就係自由啊！冇自由，我唔知為乜。你為咗個身份咯，而家就磨爛隻咯。你冇可能同加拿大政府磨爛隻嘅，你人嘅生命好有限，加拿大政府係無限噶嘛。
不死嘅係嘛？如果加入埋美國仲好，係更加咪同美國一齊壽與天齊啦你嗱，咁我哋有時望到呢啲人咧，嗰個好笑之處咧，就係嗱，佢呢個 channel 咧，其實係想記錄佢嘅加拿大嘅歷程，所以第一條片咧就係講佢離開香港嘅時候咧，喺機場拍嘅片啊就係想印記翻自己咧嗰個加拿大嘅歷程定點樣嘅。點知咧個3年之後咧嗰個最新狀況係咁樣，但同埋點解呢啲人咁唔想翻嚟咧？因為太炒車啦！嗱，我淨係讀一讀佢第一條片嘅 title 啊，你都笑咗啦，係咪先？即係對比翻依家嗱，大家飲緊水嘅，你停一停啊吓，就寫住再見香港，移民加拿大。喂，你做乜嘢翻嚟啊？你未有身份之前，你翻咩嚟啊？你再見香港啊嘛，冇翻嚟啦。唔係佢咁兜嘅，我話咗再見，我咪翻嚟咯。再見咁樣，唔係再會，唔係唔翻嚟啊！我就係要再見，就為咗將來嘅再見，所以先會翻嚟。咁樣啊喂，唔好寫到咁兇狠啦！再見香港係咪啊？喂，即係講到咧，好似唔會再翻嚟咁啊！再見啦，機場度影嘅，心情如何嗰啲咁樣嘅。喂，如果幾年之後咧，哇，連個工簽都冇啊！你唔好話3年咯，PR 都冇淨係仲要喺度蹉跎嗰個工簽。喂，咁啊執笠啦，係咪啊？嗱，咁啊再望下佢嗰個歷程係點樣咧？例如咧就去揾樓啦又話咩申請公簽咧就又失敗啦，跟住又話租屋就好難啊，又定點樣啦跟住又好似喂睇到係好啱啊，但係咧就個價錢又好貴啊，咁梗係啦，你又冇錢又要學人住好啲係咪？咁跟住又講下自己有 room tour 啊，又租咗啲咩地方啊又話哇準備我哋新屋啦好，跟住咧就講咯全職生涯就喺邊度點樣又開箱新屋家品跟住又再講咯外國生活的一天跟住外國生活很悶，即係想話俾你聽唔悶咯。咁生活咁係對香港人嚟講咧，你初去一定唔悶嘅，係好多好新鮮嘅事物嘅，但係你耐咗啦，習慣咗啦，咪又一樣。你即係打開個門口，你見到係好多樹，好多花花草草，同香港係好唔同嘅。呢種新鮮感只係保持頭1個星期嘅咯，其實就有啲可能幾個月都得啦咁跟住再講下自己後來要轉下工跟住又話自己又揾幾多份工先至夠生活因為做最低工資啊嘛。咁可能要揾2份先至夠跟住又講下自己喺邊度咧就俾人炒魷魚不平等對待又話自己英文唔夠好跟住又話自己要轉工跟住轉工又陌生環境咁樣啦喂，咁睇翻呢2個人咧，其實都幾後生嘅喎。我見到好似其中有一個咧，唔知係男定女嗰個話22歲喎。哇！即係你咁後生青春嘅階段就走嚟加拿大呢度咧咁犧牲咗一個咁樣嘅寶貴嘅光陰即係你喺度咧捱女仔就做咖啡店或者可能做其他嗰啲散工咁撈幾份嗰啲咁樣，咁其實有乜謂咧？佢最慘就係你係唔知仲有冇將來啊嘛，係嘛？如果你話有一個目標，向住個目標進發，都還可以。最慘而家佢哋就半天吊咁樣，都唔知點係嘛？好似就有希望，但睇落個希望又好渺茫咁樣。但係所以咧就想搏一鋪，繼續留喺度。但係你有幾多時間俾你咁搏先係嘛？我就好想問一問佢哋2個啦。你已經嘥咗3年咯，你係咪仲要嘥多3年呢？3年又3年好快到10年到9年10年噶咯。嗱，嗰個好笑點喺邊一度咧？你諗下，佢幾年裏面咧，佢都係做緊呢啲咖啡店或者可能啲類似最低工資嗰啲嘅工作啦又要做唔知幾多份啦。頭先都講咗啦，咁即係變相咧，就算你攞到永居嘅話，你都係繼續做翻呢啲嘅啫，你生活係冇改善嘅。啱，所以係冇意思嘅。你攞到，我成日都問嘅，你攞咗永居之後點先？你係咪代表住你可以向上游先？如果你仲係留喺呢個嘅咖啡店或者倉，又或者所有最低工資嘅工作裏邊，咁你其實係好慘咯，亦都係代表住呢個國家出現嚴重嘅資源錯配咯。
係咪？咁喺咁嘅情況底下，你都要留喺度嘅，咁冇説話好講啦。但正常嚟講咧，梗係走得就走啦，仲留喺度做乜鬼咩？嗱，都可以咁講嘅，即係可能覺得，嗱，我啊19、20歲到走咗去加拿大，咁啊睇個勢咧就未喺香港啊讀完大學之類噶啦嚇。嗱喺香港係啊又係做 Starbucks，去到加拿大又係做 Starbucks，咁我不如去加拿大做 Starbucks 啦，係嘛？起碼咧可以喺西人嘅地方啊招呼西人啊嘛，係咪？香港都有西人，不過好似我呢啲咁樣咯，係嘛？西口西面嗰啲咪西人咯，招呼呢啲咁啊，梗係唔好啦，係嘛？咁啊，因為去受洋人嘅氣啊，好過對住好似我呢類咁嘅客啦嚇，會唔會咁樣咧？咁啊仲搞笑，得喎，嗱見佢咧，後來喺加拿大咧就買咗個萬事得喎。過癮喎，我唔知佢帶幾多錢過去啦嚇。不過咧，有車又點啊？係嘛？又要養車，跟住咧又喂你養下車失業啊！跟住咧又話被加拿大嗰啲韓國公司壓榨又定點樣啊？嗱，我見佢喂呢位阿哥你人生經驗太少啦，即係佢以為咧加拿大方面咧就乜叉都好好嘅，即係啲人咧就好友善啊，唔會呃人嗰啲定點樣嘅。咁啊點知咧，哇份工都係咁樣，好老實啦，即係阿哥。你話你做係高層嘅身居要職嘅你重要到咧有啲公司咧會挖你過去嘅。嗱，咁可能咧你個待遇就會好啲。如果咧你係最基層嘅員工咧，呢個社會又好現實㗎。我話知你加拿大香港定係邊一度都啦，即係放諸世界都係一樣嘅，都係合理嘅。因為知你咧呢個流動性大你唔做嘅大把人做，要 train 一個人出嚟沖咖啡嘅，真係使幾耐啊？係嘛？呢個係好快啫嘛！你就算你未沖過都好，要教你沖咖啡有乜易啫？你快脆脆練習下，1-2日都學識噶啦。或者拉花嗰啲可能要多些少時間嘅。咁沖咖啡撳個掣嘅啫，其實又。咁所以咧，佢哋磨咗幾年咧，都係磨到咁樣咧呢個就得啖笑啦。我唔知啦咁仲有幾多人咧，都係有類似嘅諗法嚟咧即係可能覺得喺西方嘅地方生活咧，就會即係分外覺得開心嗰啲唔知係崇洋定係啲乜嘢啦係咩？如果咧加拿大，如果依家去到咁嘅狀況嘅話咧，我覺得咧，放棄啦。如果 visitor 嘅形式都仲要留喺度咧，除非你 YouTube 咧真係收到好多課金，不過小心唔好似上次嗰對所謂working holiday 又話想永居喺日本嘅夫妻咁樣嗱，到最後咧佢只會收唔到之餘，仲俾人鬧到隻狗咁樣咁不如咁啦，我哋今次咧就講到呢一度先啦。希望呢啲人咧，我只係能夠送4個字俾佢，不過我哋一人送4個字俾佢啦，好嘛？我就送咩4個字咧？係回頭是岸啊！咁樣啊，我祝佢好運啦，我都唔想佢衰嘅，講真，即係你見佢，就要只能夠捱啲急凍嘢食，捱啲急凍餃子，買個西芹就咁拍嚟食，即係點解要咁咧？就係盡量慳得係慳啫嘛。我見佢慳成咁樣都，使唔使搞成咁樣咧？有冇必要啊？你其實唔係話冇選擇噶嘛，但係你係都要同加拿大磨爛蓆嘅，咁都。有咩為先？我就好想問啦。不過佢咁中意加拿大，咪祝佢好運咯，係嘛？希望佢快攞到啦。你即使你磨咗3年咧，到最後個結局咧就係 DQ 晒你嗰啲工作簽證，焗到你要翻到嚟香港。你有錢咪喺度磨咯，係咪啊？你買埋架車咯，跟住賣咗佢，跟住再喺度等咯。你等得幾多日啫？你咪就咁，即係佢話又喊又剩定點啊？即係點解搞到自己咁心酸啊？即係因為又俾佢啦即係心情低落到拍唔到片。我唔知啦咁我哋熱切期待啦。我諗唔會噶嗱，我睇得出呢啲僆仔咧，佢捱唔到3個禮拜咧，又話自己低潮噶啦，即係我哋振作加油，我哋做翻好自己我哋嘅嘢，跟住咧又喺度自怨自艾定點樣噶啦啲咁樣噶啦到即係不停咁賣慘，跟住希望大家可憐佢，係咪咁咧？好難可憐你嘅，我點可以照顧到你2027啊？你點解要我俾你？咁你咪同乞兒冇乜分別，即係好似之前嗰對夫妻日本夫妻咁樣咯，就係咁解啦好，嚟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拜拜，拜拜。